佢知，你夠膽我截咗你圖，你夠膽發嘅我就夠膽公開你，我就直接同你懟。我要等全世界人知道你係咩人，你要反轉豬肚，反翻佢轉頭。你驚乜嘢啫？都得啊，搞到佢家破人亡都得啊，靚佢女。依家一個星期叫我一次咁啊，但我驚。我點解要去啫？除非你自己好中意去嘅啫。你話誰都可以播，就係小主播佢唔在乎，佢點會唔在乎呢？佢有家人噶嘛，佢要面噶嘛，啱唔啱啊？有親戚朋友㗎，嗰啲親戚朋友仲有面抬頭咩？係啊，我日日響你屋企，我大家喺度嘈咯。你要勒索翻佢都冇，恐嚇佢都未問佢攞翻補償都冇。你話知覺得痛覺得痛。佢整嗰啲我驚我自己都有嗰啲咩炎啊咩症啊，會唔會？查林去睇啦，呢啲整得多嘅話會傷子宮㗎。你要檢查啫喎，你話啲身體俾你整壞咗，依家你要俾一筆醫藥費問佢攞，如果唔得你話知搞翻你嘅直播嘅，你主播都搞翻佢。喂，你好啊，呢個叫 Bell Bell 啊 ，Bell Bell 點啊 Bell Bell。Hello， 我係 Bell Bell 啊，真係都唔係我啊。嚇？喂，你係咪進水㗎個腦？喂，明咁樣俾人玩法，你仲要去？點解你係一定要去咧？我唔好明喎。唔好去啦！明咁樣俾人玩，要乜 M 你？華哥，你以後唔好整呢啲嘢啊！我冇整啊！師傅冤枉死我啊！但係我覺得佢要報369嘅，因為佢要封存嗰啲阿冠希嗰啲作品啊！我覺得佢要其實咁講咧，嗱，因為我聽完之後，我真係覺得佢係一個主播嚟嘅，佢一定唔會話將你啲嘢公開俾你老公聽。首先係咁樣，因為佢自己仲要揾食嘅喺呢度，啲富婆冇晒噶咯喎。係啊，而且咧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作為一個咁樣嘅哥哥，佢係話飯碗嚟噶嘛，佢點去乜嘢咧？佢點會為咗你一個而失咗成個抖音啲客啊？咁你如果你話其實佢心理壓力好大㗎，阿華哥，你叫人哋話我要報啊369啊，咁你報咗369，咁佢驚住佢老公知道啊，可以唔係可以唔通知嘅，即係可以唔通知佢先生噶嘛，佢可以。其實369都唔使啊，我覺得佢一定唔會啊。檢查身體醫院啊，再俾個電話佢。唔係因為佢有賠翻你啊，攞翻啲醫藥費過來。你話知搞到身體有點啊，靚女？我又上咗嚟啊！係啊，點啊？因為佢有一啲嘅冠希作品啊，一啲照片喺佢手上咧，係可以通過369先去將佢停咗先嘅，而且唔通知，可以唔通知個老公嘅。咁呢個你又知華哥你咁清楚嘅？因為我之前幫處理過一件咁嘅事。你聽我講完先，我覺得個人嚟講係因為條女咧自己心虛。我覺得如果佢係夠吉屎啲、夠僵啲嘅，佢都未至於驚。佢驚㗎啦，佢而家。係啊，我驚。但係個人心虛，你就唔好出去搞震啦。我都唔好明你搞乜。你個直播間得10丁人，你又走去搞啲咁嘅嘢，又咪賺到錢，仲要而家驚俾老公知，你又死唔死？得不償失。唔係啊，佢唔係主播嚟嘅，佢係情感主播啊。搞直播唔係嗰個啊。係我有個啦。直播係之前嗰個啊，要培訓嗰個啊。嗱，借錢培訓18000蚊啊！靚女，你威要翻佢都得啦，你驚咩啫？威佢啊！嗰個靚女威要翻佢啊！唉，咪係咧，你調翻轉頭到威脅佢啦！我唔相信。我哋即係一開始唔係咁㗎，係正常傾偈嘅。你而家冇理佢先啦，你先去身體先去醫院檢查過先啦。我都唔明點解你咁大個人，俾佢氹得到你出去開房嘅。我要點威脅咧？我要點樣威脅？你而家咁樣，我頭先咧可能講得太直白咧，就俾人哋封咗落去10。係啊，你小心啲啊！呢個 Kelly 啊，我話俾你知啊。我而家唔講咁直白啦，即係你自己咧做任何嘢、講任何嘢嘅時候，都要幫自己留翻一線餘地，同埋啲聊天文字。你唔好喺度公開嗰啲主播嗰啲啊！如果唔係，聽日我直播間唔使開啦，俾人圍剿死啊！我講俾你知啊！今日咧大把人咁樣嘅，有人做情感主播連咗上嚟，有人咧就連情感主播嘅連咗上嚟，冚唪唥都係情感主播嚟嘅，死啦！我今晚呢個情感主播俾人屈啦，陰公師傅。我唔話見到吐口水，我邊有吐口水啫？邊個屈你啊？梁華哥個五抵死，邊個屈你啊？又話鼻大又關我事，講嘢溫柔又關我事，白頭髮又關我事。其實我啲所以就係話咧。咁都可以屈到你嘅嗰個人真係我冇啊，師傅我冇啊，師傅。
即係你啲優點太多啦，全部啲中晒嘅大佬。唔係呢個案件啊，華哥係洗清咗嘅。呢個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啊，咁都可以打你個名出嚟嘅。阿靚女，你係因而家為你啊，小姐姐係你點解係係我咧？我都冇出名。唔係我意思係話你屈我啊！啲人都習慣你屈我噶啦，我成日聽到好多風聲啊，條友咧冇啊，。孫姐姐冇講過你㗎，只不過啲特徵出嚟，咁個靚女話係啊係啊阿靚女係啊，係個個都話俾靚女咁個個啲構圖就係你咯。我哋俾靚女講完先好冇？啊！我依家係驚㗎啦，我依家想知道點樣威脅翻佢。我依冇家得㗎啦，你直接同佢講得㗎啦，姐姐。唔係，我真係建議係到369嘅。其實我處理過同樣係一件真實嘅事情嘅。啊，我問下呢個女仔啊，喂，你好啊，喂，你問邊個？唔知啊，有個阿叔連咗上嚟，你好啊，哥哥，喂，係你好啊，哥哥，聽到冇？係你好啊，你想分享故事啊，定係教下呢個姐姐仔點做啊，主播？哦，即係我第一次咧，即係連線嘅啫。啊，你係想分享你嘅故事嘅係咪？係，我有個諗法咁樣嘅，哦，因為如果溝到人哋老婆咧，你諗個男人咧最驚乜嘢咧？最驚個男人咯。唔係，即係梗係驚，即係溝到人哋老婆咧，個男人咧最驚乜嘢？最驚俾人打嘛！最驚人哋老公最驚人哋老公知道劈死佢。嗱，我呢個哥哥仔講得講。呢度作個故事，話咧你老公俾你老公知道你個事咯。咁咧，你又話咧，我老公咧當時呢就係後氣，同自己講，即係鬧咗一交之後啦，冷靜落咧，就叫我刮出呢個主播，想攞刀劈死佢。你咁要嚇佢咧話，佢又驚話，後尾佢自然會拉黑你。哦，你係咪我唔係，我可唔可以即係嗌佢嚟揾你啊？你幫我同佢講講唔得係你揾咧，你即係你揾咧，嗌佢嚟揾我啊，你叫個情感主播嚟揾我啊？又即係又唔想俾佢威脅，又唔想揾我369。唔係啊，你同佢講，好似正話阿哥哥咁樣講咪得咯。你話我俾我老公知道咗啦，佢要揼柒你咁咪得咯。你話今日老公好氣憤，你話想攞刀劈死你，叫我揾你。嗯，話你直播都幾出名㗎，直播都有呢次咧，你就揾一個咧，㗎你嗰啲朋友、閨蜜或者咩個佢個老公嘢咩啊，打電話或者咩咁樣。直播間都有1000幾人啊！係啊，佢幾出名嘅，都好出你名。唔好喺度講人哋個名喎。嗯，啊？我唔講。你兩個好彩上咗嚟嘛，即係講死我啊！真係。啱唔啱啫咁？你唔講好啦，你記緊要自己記緊佢個名啊！你唔好講就自己記緊一定，你冇話唔記得佢個名啊！你冇殺價俾人啊？我落波而截圖俾咧，你睇下啦。你或者有咧，你同佢傾偈或者咩咧，透下佢，收埋佢啲信息啊。你個截圖俾我睇啊！我究竟收唔收你啲截圖好啊？咁適當嘅時候咧，你就報冇截圖。我即係可唔可以私信俾你咧？你私信俾小姐可以，我可以同你保密。我講嘅睇完之後真嘅話冇用㗎喎，我私信話你知啊。咩啊？我講嘅真㗎，我私信話你知。咁我先去了解下咯，即係睇下係邊個先咯。唔好去公開人哋啊，姐姐啊！如果公開嘅話咧，就大家都身敗名裂㗎啦，姐姐。但係我建議可以去備案嘅，因為都講完要防止嗰啲照片視頻嘅外露。我都講直頭係冇需要咁多嘢搞啊！各位靚女，你直頭係你要挾佢得啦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我想幫你，但係我想問你，你嘅心收唔收到翻嚟？如果你嘅心收唔到翻嚟咧，係呢個世界任何人都會幫唔到你嘅。經過今次我知錯㗎啦。你知錯，但係你話每個禮拜仲要俾佢批一次喎。佢俾你要挾啫，佢唔想噶嘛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依家咧咁佢自己可以對腳喺佢自己冇嘈冇嘈，啱啱先你我啱啱聽你咁樣描述，你已經起碼有8、9成你得咗嗰啲乜嘢病㗎啦。你怕唔怕死啊？依家我就係怕啦，我唔想去啦。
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嗱，你依家咧乜嘢？你有佢微信嘅係咪？佢平時同你聯繫係通過微信定電話同你嚟聯繫？微信。微信係咪？嗱，我同你講，由依家開始，佢喺微信上面同你講任何嘢，你冇回覆佢。任何嘢你由得佢喺度講，由得佢講乜嘢，佢打電話你都冇聽。你嗰啲全部係證據嚟㗎，你乜嘢都冇做，由得佢噏乜嘢好，佢約你好，乜嘢都冇做。點解佢唔會揾你老公㗎？你信我，佢唔會揾你老公。你乜嘢都冇做，點解你要回咧？咁樣嘅情況之下，你回佢做乜嘢？你回佢，你係咪心痕緊？你回佢做乜嘢啊？佢講乜嘢？你由得佢講就得㗎啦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有啲客戶又，我話俾你聽都好乜嘢㗎。我唔回佢又乜嘢事都完成咗㗎啦。總言之，我覺得我自己做。未有咁嚴重，我未有嗰啲嘢。哎呀，咁即係佢阿姐姐，你係咪智力有問題嘅啫？你依家我同你講，你聽唔聽得明嘅啫？你想唔想？我就係覺得你可憐，我先連上嚟嘅啫。我話俾你聽啦，我真係覺得你可憐，我先連上嚟嘅啫。想，你幫下我啦！我真係我幫你，我啱已經同你講咗啦。你喺微信上邊佢噏乜，你由得佢噏，你唔回應佢，電話都冇聽，佢約你去邊度你都冇去，咁上下咧，佢1、2個月佢就忘記咗你㗎啦，佢唔會揾你老公嘅。萬一1萬個嚟講咧，如果佢真係揾你老公嘅話嘅情況之下，1、2、3報3報9呢件事完咗㗎啦。其實佢之前嗰啲，仲有最重要一個問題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啱聽你描述你好大可能已經得咗嗰個姓乜嘢病㗎啦。唔係啩？俾你斷症啊！你作死啊！你個唔係佢啱唔係講咗話佢咩咩？佢個咩痕咩咩？佢話佢唔痕啊！係啊，唔問，我就話呢隻驚有 BB 咁保。其實佢個微信嘅往來嘅。其實呢件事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喺年頭嘅時候，你連上嚟有一個基本上同佢係一模一樣嘅，嗰個又係咁樣嘅。年頭，好似係。大概可能4月份到啦。係啊，呢就係驚話呢2個星期搞過，驚有 BB 咁樣。咁你點解你搞完你唔去嗰個藥店嗰度買粒藥食啊？姐姐，我同你講互聯網好複雜嘅，你咁嘅智商唔好玩啦，嚇死人啊！好容易惹俾你先生喎，仲要咁樣喎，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個，其實你啲照片同埋視頻係有風險嘅。我個人建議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按照我呢種方法去做咧，你基本上你已經買甩咗呢個男人㗎啦，你乜嘢都冇覆。嗱，我真係好舉個簡單嘅例子俾你聽。嗱，你咁樣你成日微信我就係唔覆你啦，你點樣啊？我就係唔覆你。我係有情感問題先揾嗰個主播嘅啫。咁你點解要私聊佢啊？咁你可唔可以揾個女嘅咧？我覺得係藉口嚟嘅啫。大把女嘅，點解你唔揾我咧？我想問下匿名姐姐少少嘢先。你未話即係出嚟嘅時候佢會 S1M 你嘅係咪？我早知揾小圓姐姐就點解你唔早啲啊？你揾我冇咯。嗱，幾多大姐大哥連上嚟同你傾嘅？靚女，我想問你咧，你話你俾佢 S1M 嘅時候咧，你又話傷晒咁樣，咁點解你老公睇唔出嘅咩？佢有。